全餐先4個6㗎。準備出發睇麥當勞展，因為係11假期第一日，特別多遊客。仲有小狗啊 ！Hello， 嘻嘻，呢個就係自由空間 （free space）。第一日入嚟真係好多人啊！咁大家去之前呢，記得要喺麥當勞嘅官網啦，或者佢哋嘅手機 App 嗰度咧預約登記咗先至好嚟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可能會冇門訂㗎啦。咁個場地啦，其實分開咗上下兩層嘅，下面嗰層咧就係模擬翻50年前第一日嘅麥當勞開幕嘅時候嘅場景啦，而上面咧就會係一啲室外嘅區域，同埋咧係紀念品嘅。一入到去咧，就會見到2層高嘅大壁畫咧，俾大家打卡㗎啦。而入面咧，真係因為人山人海啦，咁所以咧排隊嘅時間咧都會比較長啦。咁建議大家如果一入去咧，可以入咗去入面嘅一啲模擬場景度打咗卡先，最後咧先翻嚟呢個大壁畫度打卡，咁樣咧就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啦。好啦，知道大家都好心急啦，咁咧而家咧就同大家咧進入呢條時光隧道啦，翻去50年前嘅銅鑼灣百德新街。好靚啊！嚟咗呢個70年代嘅麥當勞，帶大家去睇下呢條百德新街。佢後面咧除咗有呢個舊式嘅呢個報攤喺度之外咧，仲有一啲文具鋪。睇下佢以前嗰啲咯。跟住隔離咧就會有一間麥當勞啦，陣間就會入去。跟住咧就帶大家一齊去環觀成個70年代嘅百德新街。除咗麥當勞之外，仲有好多懷舊嘅商鋪咧，你都可以喺嗰度打到卡嘅。咁而中間嘅位置佢就播放緊一個微電影啦，就由謝霆鋒同埋白只主演嘅，講翻咧當陣時經理開幕嘅第一日嘅一啲心情啊同埋經歷嘅。而其他位置咧真係非常琳琅滿目啦，五光十色啊！呢度係一間藥房啊，佢入面嘅嘢勁細緻咯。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？呢個剃鬚膏，勁得意，但係其實攞唔到嘅。有招財貓，跟住有啲花露水。哇！呢個指甲油同而家嘅係一樣。呢個舊式嘅洗髮粉，髮乳。好得意啊，好懷舊啊，佢做得好細緻啊！李萬山百花油，你會睇到以前70年代嘅時候買緊啲咩？川貝枇杷膏，跟住啲舊嘅香水品牌。以前啲人係好注重呢啲頭髮，啲髮乳啊、染髮劑啊、髮膜啊、牙膏啊。好得意嘅膠布都唔同，跟住去到下一間呢，就係呢個24味，睇有咩飲先？放火茶、頭痛茶、祛濕茶、感冒茶、止咳化痰，仲有啲山楂同埋呢個陳皮梅。OK，佢係真係可以攞出嚟，好得意。仲有即刻飲嘅酸梅湯、麻仁汁、銀菊露。跟住呢個係一條70年代大街。麥當勞大街，霓虹燈。佢開到12點。以前嘅麥當勞係開到12點。我哋睇下有咩食。呢度有個小 menu。因為入面太多人啦，睇住個小 menu 先。呢個漢堡包以前1個6咋。芝士漢堡、魚柳包，佢得6個包喎，Big Mac。大芝士漢堡3個半。我最喜愛薯條，蘋果批，哇1個半喎，其實又冇話特別平喎，好似係嘛？我記得以前唔知有個廣告係2、3、4嘅，跟住唔知4蚊就係蘋果批，係啊，跟住汽水、咖啡奶昔，全餐先4個6咋，超抵咯，全餐4個6。OK， 我哋入去睇下咩食，哇可以着呢個麥當勞衫喎，哇好玩喎！第二個
個大排長龍嘅打卡位呢，就係呢一個麥當勞嘅主場景啦。因為入面呢，可以俾你哋換上職員嘅制服啦，同埋你屋企人呢一齊打卡嘅，真係非常之溫馨啊！好多人啊，今日麥當勞第一日開幕，人特別多。跟住就到我換上呢套衫啦，cosplay麥當勞職員啦。呢個包係軟嘅咯，勁 keep。麥當勞除咗佢哋嘅食物咧，大家都好中意之外咧，佢哋嘅一啲玩具啦，相信都係大家嘅回憶嚟嘅。咁入面場景咧，其實都仲有好多唔同年代最受歡迎嘅一啲玩具啦，同埋一啲咧巨型嘅藝術裝置咧，俾大家打卡嘅。麥當勞原來有得食飯，呢個係急口令，好似以前有背過。德吉大利巨無霸，蘋果批，熱戀萬家，年年有餘魚柳包，薯條長少少，哈哈。跟住呢，就係一系列期間限定嘅食物啦，我自己就最中意點 Jack 同埋 McDonald's 啦，唔知大家又中意邊一款呢？記得留言話我知啦。呢個陪你默默回憶。哦。揭下呢個小菲菲，個性熱情，充滿朝氣，最中意食麥當勞早餐，同我一樣。全球最忙嘅麥當勞就係香港，92年就榮獲呢個全球最忙嘅麥當勞，好 Q 喎！豬柳強 ，OK， 豬柳強。原來係手快快打字變咗豬柳強，本身係豬柳蛋。香港限定，OK， 扭扭粉啦，原來香港限定。哇，好多睇唔切嚇，原來長洲限定啊，咁 Q 嘅。脆香素菇包，香港手創戚戚薯條正啦，呢個 keep 住都咁好食。香港限定港式奶茶，仲有呢個樹，我覺得係，原來麥當勞生日會見到呢棵樹，樹批。Olympic Game， 哇，好忙啊呢個！跟住行上去1樓呢，你會經過呢個麥當勞畫廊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漢堡包警長都好得意啊！大家有冇同感啊？秘密空間，哇！哇！呢個係咩啊？完全睇唔明喎，係咪小飛飛嘅雞毛？啊，真係！原來呢個係小飛飛雞毛啊 ！Hello。沉浸式嘅空間，最後呢，就係呢個星光大道啦。咁入面會有話嘟嘟啦、漢堡神偷同埋小飛飛嘅一啲個人簡介，同埋佢嘅興趣啊，或者係出世紙等等嘅一啲 secret 嘅。咁大家可以呢喺入面參觀下啦。而隔離呢，仲有一個麥當勞嘅紀念品區，咁有衫啊、精品同埋一啲玩具買嘅。而2樓咧，另外仲有一個室外嘅區咧，我都好中意啊！因為我去嗰日咧，真係陽光明媚，嗰個天氣咧非常之好，打卡1樓啊！Hello， 入麥當勞梗係要睇報紙啊！報紙準備買啊！我記得以前食麥當勞真係有呢個叔叔坐喺隔離，有啲恐怖。OK。今次呢個展覽係咪好正呢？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咁我下次咧再帶大家去揾好嘢玩，記得撳埋個鐘，咁就可以有提示唔好走寶啦。好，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